我揾唔到一間挖過去嘅，做咗10幾年都唔厭啊！真係一定要 Encore。香港本地人帶路啊！咁今日咧帶你食一間比較爭議性嘅評論區啦，全部都有講話，可能有好有唔好啊咁樣，帶你睇睇係咪真嘅？燒雞食咗10幾年咧，永遠都要排隊嘅，但係咧唔好睇條長好長，20分鐘、15分鐘咁就入得去嘅，因為佢係出名光速餐飯，一個通粉一個意粉真係嘛？係啦，都係炒蛋。咁咪飲凍奶茶、熱奶茶，佢嘅奶茶超級滑。澳洲牛奶出咗名咩咧？係光速餐嚟嘅，點完餐啦，通常咧30秒度咧就會送到你嗰度啦。但係記住喎，全部唔係預製㗎，佢全部都係即整即有嘅，係好快手嘅啫。嗱，嚟到香港茶餐廳咯，準備凍塊嘅時候咧，呢杯茶俾你嚟做咩㗎？其實唔係俾你飲㗎，呢個係香港嘅特色，洗架撐用嘅。通粉意粉上咗啦，同埋炒蛋一齊上咗咧，記住一定係食主角先嘅，佢嘅炒蛋先係主角。有啲人會中意加少少鹽嘅，好少量啦，我自己都中意加少少嘅。咁但係最重要係佢個奶味超好味，同埋個火候佢個蛋係控制得啱啱好，係超級滑。我食咗20幾年嘅茶餐廳都好咧，我揾唔到一間滑過去嘅。說實話，如果揾到一間，你俾個名我可以試一試，真係超級滑。蛋入邊會有奶香出嚟嘅，你喺邊度揾到啊？佢呢個多士咧，係咪好多茶餐廳做緊比較牛油嚟嘅啫嘛？咁佢呢個幫你搽埋嘅，佢唔會好乾㗎，因為佢搽到啱啱好咧，嗰啲牛油啊全部勻晒㗎啦，所以咬落咧外脆內軟，入邊仲係濕嘅添嘅，好正。溫馨提示，呢度係規矩嚟嘅，係啦，潛規矩佢又冇貼出嚟嘅。咁咧，我哋一個餐通常有3樣嘢啦，有一杯嘢飲啦，有一個意粉啦，同埋一個炒蛋咁樣啦。通常咧淨係會上一炒蛋同埋意粉嘅啫。你千祈唔好嗌嘢飲住，嗌嘢飲咧會俾人鬧嘅，因為咧張台地方有限咧，餐飲啊嘢食啊係擺唔晒，要食完一樣嘢，跟住俾佢收走咗咧先可以嗌嘢飲嘅。可能評論就話有人鬧你啊啲咩就係因為你一次過點晒3樣嘢，但係呢個係潛規則嚟嘅，記住。首先點2樣嘢先，個餐飲後點係呢個奶茶，又係飲咗咁多年。都唔知點解去邊度揾到同佢相似嘅味，我又係揾唔到。去澳門又試過，喺廣州又試過。呢個奶茶真係一定要 Encore。呢個意粉咧，其實佢都係配角嚟嘅啫。佢個叉燒咧，其實又唔會好煙韌，又甜甜地嘅，係幾唔錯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去到好高級、好無可取替嘅水平咧？絕對唔係。但係呢個真係配角，所以又唔使話好着重放個重點喺度。佢個意粉都唔會好腍，係啱啱好入口。有澳洲牛奶、炒蛋同埋奶茶先係佢嘅精髓。嗱，記住啦，之前真金白銀嚟㗎，唔係做妹嘅大佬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